我琴日連線過噶嘛，琴日講我個女嘛。你做乜鬼啊，阿姨？琴日我連過線嘅，咁咧就琴日我同你講我心情唔好啊。我個女本來就好孝順嘅，雖然佢結咗婚啫，佢每月都偷偷俾2000蚊我養老嘅。我知道你邊個阿姨，你尋日連過上嚟嘅，你話個女後尾俾咗1500蚊你啊嘛，生咗細路哥之後。係啦，係呢個。做乜啦？冇啊，佢琴日直播間嗰啲人又話我點樣咁，要我個女上嚟問問佢嘛，咁係咪咁事實噶嘛？即係點事實啊？咁即係話佢我個要求話過分喎，嗰啲直播間啲人話叫我個女上嚟講下，睇睇嗰啲咁個。哦，即係話咧，直播間嗰啲人尋日講你個心唔舒服係咪阿姨？係啦，而家又邀到我個女上嚟一齊連線咯。唔係啊，阿姨啊，你覺得你有冇問題嘅？其實講真嘅，我覺得冇問題喎。咁你養大仔女咁係唔係依靠仔女噶嘛？唔俾依靠嘛係咪？你而家你連佢上嚟講啲乜嘢啊？想？咁即係話。講啊，尋日嗰啲嘢咯，咁我琴日話我個仔借佢個即係女婿嘅直車話碰啱，直車又俾到我個女開翻去，然後報保險咁之類嗰啲嘢，咁後尾佢離咗婚嘛，咁離咗婚話分得6萬喎，咁佢結婚後嘅係咪結婚後有一套房100幾200萬個，咁佢分6萬蚊俾我個女，我就唔瞓咯，個心就唔安樂唔攰咯。你嘅意思即係話想為你個女爭取權益係咪？係啦，係咯。咁你要連你女婿上嚟啊？你連你個女上嚟做乜鬼咧？我女啊，我叫我個女啊，唔係連女婿喎，叫我個女連咪啫喎。你連你個女上嚟做乜鬼啊？咁樣你搵你個女婿啊嘛，搵你個女嘅。咁我呢佢又想話為佢日後佢離咗婚嘛，為佢日後個生活着想推冧間屋，然後話要佢拎少少錢出嚟，咁起好間屋，咁日後有個棲身之所啊，係咪？直播間啲人又講嘢講得好難聽啊！你同我傾偈啫，你睇嗰啲評論做乜鬼啫？你今日你仲叫你講直播間啲人連線上嚟咁講嘛？直播間尋日邊個講阿姨嘅，搞到阿姨慶合合叫咗佢女入嚟。尋日邊個人連過阿姨嘅，連過上嚟嘅，話鳩柒阿姨嘅。咁快啲連翻上嚟！尋日嗰啲人同阿姨澄清。我就係話叫佢上嚟澄清下咯。咁個個都為仔女噶啦，係咪？邊個連過阿姨嘅，走上我嚟講過阿姨嘅，搞到阿姨今日又唔舒服又連上嚟嘅。邊鬼個講嘅？周上嚟澄清下，咁個個為仔女日後着想噶啦，啱啱？仔又係咁，女又係咁，係咪？咁即係話你好公平嘅，好公正嘅。係咯。快啲連上嚟啊！你今日叫埋個女上嚟係咪？係咯。嗱，講阿姨你等等啊！嗱，你叫你個女連上嚟啦，我而家等埋你個女啊。好啦。唉，阿姨啊。算啦，冇嘢啦，你連你個女上嚟啦。我有2個人連咗上嚟嘅，你等阿姨。喂，小圓姐姐你好。係，你係？我係媽咪個女。我個女啊。你唔好講你個名啊，妹妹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人盡皆知啊。倒數第2咪係邊個嚟嘅？中間嗰個係邊個嚟噶？係咪我連錯啊？定係評論員嚟噶？應該係直播間啲人咯。阿姨你都幾叻噶喎！你講啊！你講咁小圓姐姐，我琴日咪同你講過，連個咪咁話，叫我個女上嚟傾訴下，咁點解會離婚啊？咁係咪？睇你直播間啲人對我嘅即係話有咁多誤解誤會啊？個個都為仔為女嘅啫，係咪？咁係咪啊，妹妹？咁你媽咪係咪為咗你啊？你同我有咩好講啊？唉，阿媽，咁你連我上嚟做乜嘢啊？而家嘅話，我而家上咗嚟啦，又要我講啲乜嘢啊？咁又或者你想我同你講啲乜嘢啊？我再講你講一次，我跟住你講。你又講完嘅話，我就要走啦。即係阿媽要講一次，你又要跟住阿媽講，講完你就走。你講阿姨。阿女你咁嘅態度嘅，咁我養你咁大，咁你點咁對我嘅咧？我問你，我對你好唔好啫？好唔好呢？好，得未啊？咁佢都話你好啦，阿姨。咁我問你啦，點解會離婚啦？咁過唔落去咪離咯。咁你冇話你離婚準備離婚前你都要同我講啊，冇話離咗婚先同我講，搞到我心真係好唔舒服啊。咁有啊，咁所以咁話同佢老豆跟翻佢老豆咯。係啊，扭少少係啊。咁你嘅2個仔女我唔係咁講啊，唔係咁嘅意思，係對嗰2個仔女個日後都有影響。我話諗你離婚你咪大人嘅事，你咪細蚊都有問題噶嘛，係咪照顧細蚊噶喎？係咯。咁你擔心啲乜嘢啫？擔心冇家用俾你定係點啊？定係擔心嘅話，細佬啲債冇人幫你還啦？
咁你咁嘅態度㗎你啊？咁你咁樣同阿媽講嘢嘅咩？咁我咪為你好咩？咁你突然離婚又唔同我講，咁如果唔係阿靜啊，講你哋離婚我都唔知添啊！你冇搞到咁啊嚇！我真係個心好唔舒服，戥你唔抵。咁你仲擔心啲乜嘢其他啊？咁唔係阿正主動同你講咗啦咩？咁如果唔同你講嘅話，你又要去問佢攞錢咯。而家嘅話，我哋已經離咗婚啦，你唔好再揾佢借錢啦。嗱，你聽我講下，阿姨啊，你仲要問人哋借錢係？我咪問佢借錢，咁之前等於話俾嗰啲養老金我嘅時候，我以為我個女俾㗎，係咪？咁一家人咁有其他困難都可以支持下、幫補下，嗰啲係應該㗎嘛，係咪咯？係一家人未離婚之前，咁咧而家你咩意思先？你哋離咗婚係咪因為阿豪嗰啲女朋友話撞埋咗你台車先？即係話佢蓄意同你離婚嘅？我都早講過啦，佢一家人都唔係好人，真係個一家人都睇你唔起。我估計都係你個家婆細眼啊！見你兩公婆好唔抵得，在你個老公面前講三講四挑撥離間，咁平時佢都阿正都咪話斤斤計較嗰啲人，嗰次撞壞咗車，竟然話做到要離婚咁，我一早都同你講啦，佢都係媽寶男真係個，話你又唔聽，咁都為咗以為佢有幾個臭錢就了不起，真係好睇。阿姨啊，阿姨你冇啲責任啊！阿姨你冇有責任嘅。為咗幾個臭錢了不起啊？你嘅意思係？咁佢個老公唔係咩？有幾個臭錢好似好了不起咁係咪？啊！我真係話咯。咁你有冇用過啲臭錢啊？姨講真嘅，你有冇用過啲臭錢啊？咁臭錢係臭錢，咁佢而家同我個女離婚喎，咁快火係咁講噶啦，係咪咯？咁之前啲嗰啲臭錢你有冇用過先？嗱，佢冇好唔了不起嘅喎。啊有。咁你點用啲臭錢啊？咁佢同我個女離婚得翻唔多，錢得6萬蚊啫喎，有套房成18幾200萬個房，分6萬蚊俾我個女，咁就唔啱咯。咁問題你之前做乜鬼用咧？你點知你佢個家婆差咧，阿姨？咁未結婚之前我都同佢家婆相處都係覺得佢乜嘢咯。咁你又叫佢，你又俾個女嫁俾佢？咁我係唔俾我個女嫁俾佢喎，我個女係死要嫁俾佢啫嘛，嗰時候。你哋講啲評論員。咁啱啊，你都講晒啦，你講得啱，所以嘅話我哋都離婚啦，係咪先？你滿意啦而家？點知佢會蓄謀要同你離婚㗎？因為嗰啲得個小事係咪？唔係個，佢係已經係唔知係咪做乜嘢，蓄意同你有其他諗法，同你離婚個，唔係因為阿豪仔攞到佢部車女朋友翻回家，去見父母然後撞車嗰件事，冇咁簡單個。你係咪諗多咗阿姨？你直播間有啲連咗上嚟嘅，你有咩見解？你講講啊，你哋。阿靚女啊，你有個咁嘅媽，你快啲走啦！佢都唔係為你嘅，佢為佢自己嘅。係。有乜鬼用啊佢？嗱，呢個邊鬼過嚟嘅？咁為仔為女，咁佢攞得咁少，佢又係要養老嘅喎，咁我咪為佢咩？要攞得翻多啲噶嘛，係咪？100幾200萬個房。佢攞多啲債又分多啲債俾你啦，係咪阿姨啊？你個女係抱養嘅吧，唔係親生嘅吧，係嘛？咁首先要我個女覺得好先啦，咁係啊，為仔為女啊，係咪？我實想問佢話有啲嘢。冇，佢最好去賣套房去分80%俾你個女，以後就分你女就分料俾你就最好啦，係嘛？媽嗰套房嘅話係我同阿正一齊買㗎，我搦錢出嚟裝修，有咩問題啊？咁係啊，冇問題啊，咁你都係離婚就冇你份啊，你啲錢拎出嚟裝修，你個真女係抱翻嚟抱養㗎嘛？係我生個，我都覺應該唔係你生嘅，茅閪你生個。你同我多管閒事啦，幾廿歲。你講邊個啊？呢個阿叔啊？你下邊兩個阿叔邊個多管閒事啊？阿姨多管閒事啊！我點多管閒事呢？咁仔女個唔係爭取權益嘅咩？爭取利益咩？你為仔㗎啦，茅閪為女咯。你而家為仔女都係我㗎，仔女都為。你邊生咯？老閪邊生喎？你講到啦，咁要間屋俾我個女住，咁我仔神辛苦就唔會嫌棄佢㗎，佢有份出錢係咪？咁都得啊？哇！你媽咪平時係咪咁樣㗎，妹妹？咁我個女佢一直揾我攞錢，佢揾阿正攞錢咯。每一次嘅話，我哋都俾錢佢。意思就不停嘅索齊啦，同埋嘅貪得無厭啦，係嘛？係。你媽仲係銀行啊，陳財。啊！呢個你哋啦，我今日我唔俾意見你阿姨，我費事乜嘢嗱？咁你可以同人哋傾傾啊嗱，你哋聽聽人哋啲觀眾傾傾你啊啦。尋日你又上嚟講過㗎啦，你個心又唔舒服，又拉埋你個女上嚟啦。咁係啊，我係為你好啲女，真係。我未必嚇我唔做老母唔出面啦喎，唔係你爭取權益啦喎。我知阿媽你對我好，但係嘅話為我權益嘅話，家有本難念經係咪先？屋企嘅話，家庭嘅嘢有好多嘢嘅話，要大家去體諒噶嘛。咁家
你冇份住咩？我要間屋俾你住噶噃，係咪？你唔好講你間屋事啦，你有乜嘢要同個女講嘅？整上嚟。咁我個女咁佢分得咁少錢，首先咧我係想話爭取佢嘅權益，第日唔使咁辛苦，係咪？畢竟都結過婚，生過2個仔，咁日後嫁老公就冇咁容易噶，係咪咯？你聽到阿媽咧，媽都係為你着想嘅，喺佢心目中而家嘅佢咁樣嘅諗法。啊，妹妹，嗯。你聽唔我知聽到？佢聽到，我知道佢對我好，但係嘅話為我着想嘅話，但係嘅話屋企所有嘅錢都要我哋呢邊出嘅話，就係大家夫妻嘅感情嘅話，多多少少都會。咩意思啊？不如你講清楚。咁佢即係好似細佬結婚嘅話，又要我哋呢邊去俾錢，係咪先？女朋友嘅話呢邊嘅話，去翻外家嗰邊又要禮金，呢邊全部都係我哋同阿正七嘅錢。唔係啊，女個時候我同佢商量下乜嘢菜式好乜嘢啫嘛，冇講到錢喎。個阿姨你都係為乎你自己嘅利益啊！既然而家分家產啦，以後講菜式冇問過攞錢嘅係咪啊，妹妹？係啊，只不過問佢嗰啲菜式好唔好，係咁擺好唔好，去邊度擺好唔好咁啫喎。咁我都唔希望你阿女你老咗以後冇地方住㗎，係咪？咁你做姐姐個俾啲唔得嘅咩？唔應該咩？係咪？應該，但係嘅話，你唔可以一味嘅話，全部錢都要我哋同阿正七噶嘛，係咪先？係你親細佬嚟㗎。我知係親細佬。咁你能夠做到啲乜嘢啊？你為個親細佬？哎呀，你有冇為過你個女條蛇咁嘅啫？咁而家咪正式係話要直播間啲點樣就攞得到，俾個主意我，要小袁姐姐俾啲主意我點樣為我個女爭翻啲權益。咁佢俾得6萬蚊，咁佢有咁大間房，百幾200萬嘅，係咪？冇理由攞得咁少㗎，係嘛？你自己話你個女離婚，你自己都冇啲責任嘅咩？仲好意思連上來度？倒數第咪嘅係邊個嚟㗎？是我呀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啊，你知唔知道前世冇收嗰4個字㗎？嚇！我而家為仔女點樣？你啱先講到一個詞，兄妹之間要互相幫忙。咁而家你個女離咗婚冇地方去，咁你個仔係咪要幫你個女買間房咧？我個仔話要間都俾佢住喎。咁而家佢咪住咯？而家佢翻去住，你哋買多啲菜俾佢食咯，安慰下佢咯，一家人啊嘛。阿姨講話真係搞笑咯，係咪？要一家人啊嘛，點解搞笑咧？咁而家你個女準備冇得6萬蚊，佢準備開間店30萬，你個仔翻嚟嘅冇所謂㗎。成世人同你做個細佬咁係咪兩姐弟？成世人做家姐，細佬係冇家一片天咧。家姐而家離咗婚咧。而家家姐離咗婚，無家可歸，佢準備咧創業，開一間店30萬，咁你細佬出24萬俾家姐，一世人領子弟，咁得唔得咧？而家係爭取到權益先，首先係我個女。人哋都離咗婚啦，爭咩權益啊？人哋都已經簽咗字啦，罰碼。係啊，咁佢間屋我問你妹妹，你係咪簽咗字？簽咗字啦，已經離咗婚啦。咁爭咩權益啫？已經分口財產噶啦。如果個細佬有冇問題先？唔俾細佬，你有問題啦。作為細佬，而家家姐離婚啦，就應該收留家姐，幫助家姐走出陰影，等家姐再創輝煌，知嘛？所以我個女仔離咗婚先話我知啦。話俾你知咪話俾你知咯，離婚啫嘛，好幾閒啫，我都離7、8次啦，我都冇話俾我媽知。簽咗字就俾人呃都唔知。你中意俾人哋呃，咁都呃咗啦，點算咧？你係點樣諗嘅咧？其實妹妹打橫嘅啫喎。阿妹妹啊，你講下姐姐，你講。你講。咁分咗6萬蚊係真嘅，都冇呃佢。啊，係啊。因為嘅話，細佬呢邊結婚，準備結婚嘅話，佢連婚姻嗰啲全部都要我呢邊同阿正去埋單。佢娶老婆呢邊嘅禮金嘅話，全部都係我哋呢邊出。對方話要8萬8，仲話唔夠。咁我同阿正就諗辦法啦，係咪先？我鬧抽佢，即係俾得咁少錢我個女，唔啱嘅喎。你冇退出聲，聽你女講。結婚嗰陣時咧，就話又要開我哋台寶馬翻去，有牌面啲。咁我哋又俾佢開啦。咁佢而家嘅話，開翻去嗰陣時又唔小心撞爛咗，仲連拖車費啊，所有嘅費用全部都係我哋出，即係呢啲事都係理所當然咁樣。咁你唔覺得好過分嘅咩？佢哋結婚擺酒，所有嘅錢都要係同我同阿正問攞錢嘅。我只係問我啲菜單好唔好，我都冇講乜嘢，難道唔可以商量咩？嗰時候未離婚喎。阿靚女，其實你點俾你媽搞到你離婚嘅？因為一味咁樣攞錢翻去俾佢咯，同細佬咯。你唔使咁啊嘛，抵賴唔係因為呢個件事。如果咁嘅話，你覺得你媽仲可以為你着想嘛？唔會咯。咁唔會。咁為我個女着想，咁為邊個着想咧？嗰啲無謂嘢做乜嘢？佢根本上就為你個細佬，唔係為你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啲咧係旁人俾人哋嘅感覺咧，即係話咧你媽咪偏心。咁你覺得你媽咪偏唔偏心嘅？其實妹妹。偏心，好偏心，點偏心啊？而家正確係揾到老公，分權益先。做老人家，即係點啊？你哋呢係最好嘅。
我哋唔拿拿離咗婚，你覺得佢仲有咩用咧？乜嘢都嘥個細佬夫，你係俾你個老公呃，你老公阿姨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個仔係咪有啲腳啊，或者手有咩問題？點解乜嘢都要家姐俾咧嚇？作為一個男人大丈夫，乜去犧牲家姐個婚姻嚟得到自己嘅？你唔覺得慚愧嘅咩？你練你仔上嚟，我同佢傾下先。點啊？借車借有咁借人哋個車咧，冇本事就冇開啦，冇本事就踩單車啦，唔該。你開得違車啊？咁唔係咁嘅喎。咁呢條命係扭啲，唔係我鬧我阿媽都認走，你扭就得㗎啦嚇。阿妹妹仔啊，應該你同阿媽同你個隻細佬啊斷絕一切關係嘅。你聽知邊個唐人啊？你其實嚴重嘅子，你冇教唆我個女添喎。靚女，係咁嘅，係一分錢都唔好俾你一個女細半個仔攞車開去就點得㗎？係咪？你講乜嘢？妹妹你講下嘢啊！其實你內心係有咩諗法㗎？其實我阿媽一直都覺得我欠佢嘅，係咁嘅，因為以前就係生我嗰陣時咧，差啲難產，但係嘅話當時嘅話唔係單止為咗生我，仲有我哥，我哋係龍鳳胎噶嘛，就係啦，我哥出世咗唔到1個月就死咗，佢可能好嬲我，問咗個神婆，然之後算過，話我喺呢邊係黑父母嘅，黑兄弟姊妹嘅，即刻就想幫我將我送俾人啦。如果唔係咁個，如果唔係我阿嫲俾我早就俾我送咗俾人啦。咁我唔係話真係想佢生我好感激佢，但嘅話如果係咁，我結咗婚啦，咁大個啦，仲我都有家庭㗎，係咪先？一直咁樣即係我要照顧翻阿爸阿媽同埋細佬呢邊，咁所有嘅錢呢個婚姻呢個家庭嘅話，好多嘢嘅話，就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咯，即係好壓抑係咪？唔係㗎，佢嗰時候唔係話真係話想將你俾人㗎，咁你放你喺鄉下，我同老豆又去城住做工，又生個細佬。你就去婆婆度，咁個細佬都係婆婆帶大㗎，咁一邊做工一邊湊唔到2個㗎嘛，你要體諒做阿媽嘛，即係大逆到啊！你真係細佬冇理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嗱，老實講啊，你絕對唔會話俾你個女住㗎啦。老實講，如果咁樣嘅，因為你都聽到佢講啦，話黑邊個黑咪個啦，你又唔封建啦，你又迷信啦，你話起咗嗰間屋，你會俾你個女住，我就唔信啦。佢而家仲要呃我個女啲錢翻嚟同佢大耳窿，唔係啊，咁你咁樣係好衰啊！姨，老實講啊，算啦，你俾咗生命我好感激你。嗰啲係以前嘅事。咁人哋都話好感激你咯。你講下，你講下妹妹。我好感激佢生我，俾到我呢條生命。但係嘅話，你我都咁大啦，你養育我，同埋而家嘅話，我真係離咗婚啦。你唔好再揾佢啦。咁你得唔得？之後都接你翻嚟住啦，同我哋一齊住啦。你未結婚之前係咪？咁我都已經有手有腳可以去揾錢咯，而且我工資嘅話都唔會話好差。咁你咪等佢自己自生自滅咯，獨立自主咯，你唔好理佢啲婚姻啊，阿姨。咁我覺得好唔抵咯，咁100幾200萬個房分得6萬蚊，你理得人哋啊？你個女都冇意見，你咁多事㗎你係想分個間屋俾你個仔係嘛？阿姨點講？而家啲工資幾錢啊你啊，阿女？你理得人哋啊，阿姨。唔好講佢啫。你唔好講啊，話俾你知。阿姨你幾多歲啦？50歲啦。50歲退休啊佢。60幾歲啦，50幾歲。講咩事？俾人家捉到把柄先至俾到咁少錢你先。阿姨你咁中意錢啊？你遲啲就係10年8年遲啲你就燒佢啦，要佢都燒佢多佢啦。我個老闆俾你啦，好嘛？50歲咋姨你？唔差㗎嚇。媽，你要我點樣講啊？我哋都已經離咗婚咯，我同佢嘅話冇拉楞㗎啦。已經冇任何嘅關係啦，你唔好再揾佢，唔好再揾佢攞錢啦，已經離咗婚啦。人家揸到把柄先分得咁少錢俾你個，冇理由個。咁你諗下，呢幾年你問阿正攞咗幾多錢啦？家豪飲醉酒撞車，咁佢傷嗰啲咁嚴重，所有嘅醫藥費全部都係家正攞出嚟嘅，仲有老豆中風呢邊錢又係家正出嘅。咁後面爸爸生病，得咗肺癌，得咗癌症，嗰部車有保險㗎，係咪？得癌症點啊？所有嘅費用都係阿正出嘅咯。再到嘅話，打麻雀嘅話，你呢邊又經常中意打麻雀，打麻雀欠咗人哋7萬蚊，呢邊全部都係阿正墊底，即係墊付嘅，全部都係正俾你嘅。仲有你之前所有嘅每個月嘅生活費，呢邊全部都係阿正呢邊俾㗎。只咬出唔咬入，一家人。咁以前係。咁咪算咯，呢啲咪等於還咗咯啊？點解剩翻6萬蚊咧？你聽唔到啊姨？剩翻6萬蚊，即係你扣下作晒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哋全家人咧食緊佢血，吸緊佢肉。唔好俾你嘛。咁以前俾嗰啲要扣翻個喎，咁做人㗎嘛。妹妹啊，你快嚟到你屋企人嘅關係，快揾你老公復婚，你老公好好嘅。復乜鬼啊？你一復咗佢唔得㗎，你聽下佢把聲音啊，佢阿媽把聲音啊。拉黑佢算啦，咁多年啦，龜俾我都俾啦，你阿媽呢啲阿媽，我媽佢走又養大仔女唔孝順父母，養大有乜嘢用？係咪？你咁中意錢，係咪遲啲仔？你死之後，你仔燒俾你啊？
算啦呢個靚仔嚇做養大仔女唔係咁嘅咩？啊，既然而家離婚啦，就應該一人一半啦，係咪？佢就唔要吹啊！佢而家仲要就想俾個老公同佢隻仔，點解要俾你個仔吸啊？人哋留翻俾個仔同埋老公洗唔香咩？點解要俾你啊？嚇，請問而家喂，佢而家生咗兩個仔嚟你當天啦好嘛而家唔會點算咧？你理得佢咧？佢反正唔叫你俾錢就得噶啦，佢唔叫你養就得噶啦。我求下你，唔好害人哋得唔得啊？咁而家點知佢叫唔叫我養咧？日後嚇個個都唔知日後。唔使你關心，因為你死得走過佢，你死咗都冇攬佢。一個過嚟，啊，唔使同佢嘈嘅。呢個女人咧，聽講佢仲後生過你啊！個唔係佢老公，佢以後揾個第二家個咁你俾人頭咩？你當個女人算啦，媽，算啦，多謝你俾咗條命我，你都好感激你俾咗兩啖飯我食。但係嘅話，而家我同阿展真係離咗婚啦，你唔好再打擾佢啦。加上嘅話，佢兩個小朋友都係俾咗佢。你媽媽嘅目的好明顯，你離咗婚咧，佢又冇錢收，冇多謝小鳳，多謝你嘅禮物。你又去揸錢，明唔明白？依家你嗰棟樓，就算佢揸咗錢，話你分得少，想你分多啲，再攞你啲錢翻去起屋，明唔明白？佢所有嘅目的係為咗錢。其實佢明嘅，Sam哥，如果佢唔明嘅話，佢就唔會乜嘢啦。佢明嘅，佢就唔會離婚啦。你個老母係東半夜都想踢佢兩腳，管佢出嚟冇型啦！你阿媽，你個仔咪廢嘅啫，結婚要個所有費用都叫個女。你係咪人點品㗎你？係同佢老公寄生蟲，你一家都係寄生蟲啊！你嘅目的就係想人哋個200萬個套房分多啲錢俾你攞翻去俾你個仔起樓，係咪咁樣？咁起好個佢又唔知我而家離咗婚喎，係咪？你離婚關你咩事啊？你有冇關心個女啊？我唔關心個女幸福啊？係咪？叫啲大家注意啦，係咪？個女嗰啲錢啊！你個女同你個女婿離婚就係因為你其實真係嘅，其實真係嘅，人哋都驚咗你。真係啊，阿姨，你唔檢討下，你害到個女而家家散人亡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就係因為你嘅勢利、你嘅自私、你嘅骨骨啊！係咯，但人哋都話係啊。我覺得佢老公阿正啊，係出咗貓嘅，要想離婚啊！我都懷疑佢有冇出得入頭家之類嗰啲咁啊！咁你咪去救佢咯，阿姨啊，你好耐我哋好好感情嘅7年嘅感情啦。你哋好好感情嘅係咪啊？係，我想問一問7年嘅感情，我小朋友都好大啦，一直嘅話攞錢翻屋企。呢個家庭嘅話，一直都係咁樣。你媽媽當你係一個謠傳樹啊！嗱，阿老琴婆，我想問你，嗰個係你嘅仔，你唔好話嗰個係你個女嘅細佬，嗰個係你嘅仔，你為個仔做過乜嘢？嚇？咩都有你個女。教到咁嘅嘢，你俾到咩個仔？我乜嘢都俾我仔。個女有頭家㗎，嗰棟樓，你個外甥，人哋有仔㗎，你個女生有仔要俾你個仔住㗎，剝嘴食先。佢而家將啲錢揸喺手度，咁以後係咪好好地生活啫？唔係做特狗咁啊？係俾你呃啊！咁人哋真，如果俾你知道有幾多錢，你係咪想問人哋攞翻去幫你個仔起屋？你個心就係咁樣。有啦媽，你從來都冇把我當係人。點解要？有人話佢假離婚嘅，你理得佢係咪假離婚啦？而家咪分開咗，佢咪冇權去攞錢咯，係嘛？離婚係真嘅，已經離咗婚啦，真係。人哋話真離嘅，唔係假離嘅。叫你哋直播間嘅俾啲意見我，叫佢攞多啲錢，就以為我關心我個女啫嘛。以為你貪錢係咪啊？依嗰啲人個個都誤會你係咪啊？係啦，以為我貪錢。係啊，關。擔心個女，啱先你仲喺度講攞多啲錢翻去幫你細佬起屋啊，幫你個仔起屋啊，你證唔係人，你真係唔係講為人好啊！我舉手啊！靚女，我想問你，你老公分6萬蚊你服唔服？係咪你心甘情願嘅？我真係心甘情願嘅。冇收聲，你收聲！我問你個女，你離婚，你老公分啲錢俾你，你覺得公唔公平？唔公平！我問你個女關你鬼事啊？你覺得你個女啊？公平公平。咁啦，當事人都覺得啦，你就收聲啦，好嘛？衰女，你6萬蚊仲唔夠嗎？冇錢在手。人哋當事人都覺得冇意啦，你仲冇收，你就收聲啦，好嘛？人哋做父母，夠你細佬起屋啊，個女死嘅。以為有幾個臭錢冇了你，咁係根本就唔係就貪佢嘅錢。佢已經攞咗我好多錢㗎啦，我都係掙好多錢啦。而家分翻6萬蚊仲唔夠咩？已經夠啦，我反正係得6萬蚊。阿姨，你一講話有幾個臭錢好了不起咧，我就真係頂唔順㗎啦。阿姨，你一講你話呢個幾個臭錢好了不起，你仲喺度死雞撐飯蓋。我唔係貪佢錢，我係為我女好嘅啫嘛。你話俾我知，你貪唔貪錢？如果唔係小賢話唔爆粗啊，我鏟到你係18祖宗啊！唔係你發誓啊！你發誓啊！貪啲錢喎！你發誓啊！如果係貪人哋錢，我長難到啊！你睇下你哋做咁多年，你喺佢身上邊刮咗幾多錢啊？已經好多錢啦，仲有2個小朋友要養㗎。算啦，阿姨啊！我而家離咗婚，有手有腳，仲有工作，我唔死嘅。咩？阿女？阿靚女，你媽唔係貪錢啊，貪人民幣啫喎。
因為你見到咁嘅品種啊，你阿媽真係好天真嘅，阿妹妹啊，你以後唔住我家先，唔住我姐姐。唔住啦，唔住啦，唔住就唔好住，唔好住啦，唔住啦，唔住啦。我而家唔住啦，我而家翻都住，而家我都唔翻去噶啦，講以後冇翻冇型呢個以後我都唔會翻。冇型係啦，啊！啱嘅，做得啱。嗱，你死我啊嗱！啱嘅，反正就係分咗6萬蚊，媽你唔使再講啦，你唔好再打擾佢啦。而家仲有2個小朋友要養，我就係想拉你攞翻多啲日後嘅養老。唔使你攞啦，唔使你攞啦。唔使攞。我而家有手有腳嘅話，仲有工作，我餓唔死嘅媽，你唔使擔心。你聽到未啊？我對你咁好嘅女，諗住以後給俾你個瓦遮頭嘅地方你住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，你以後仲要改嫁噶嘛？人哋有本事啊！嫁唔出去咧？關你咩事啊？嫁得出去，你放心啦，嫁唔出去嘅，我直播間大把人啊。嫁咗就出去關我事啦，冇啊！媽嗰啲嘢你就唔使再操心啦。仲有乜嘢啊？我個女嫁唔出去，日後佢冇瓦遮頭咁樣。死火！姐姐個都未嫁你，係咪？有乜跟啊？人哋小燕姐姐係後門，冇入去得上台，佢唔想嫁，出入我嫁咗啦，我只係唔推薦啫。我以後咧，我會公布我自己嘅秘密戀情噶啦。你哋唔使問我啦嚇，我呢啲咁高質素。官先係咪啊？咁我為個女日後養老着想攞多啲錢翻嚟唔好嘅咩？係咪咁講？唔好啊！媽，我而家有手有腳，然後嘅話我有工又有社保，唔會餓得死我，啊！你唔使你真係操心。咁龍虎你都唔識個。唉，嚟你乜啲啊？我建議咧，姐姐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啊，你攞線算數啦。因為你阿媽咧，佢講唔通嘅，佢太勢利啊！你個媽，你個媽咧應該估計咧都係嗰啲比較小氣啊、勢利啊，同埋咧好中意講是非嗰啲是非精嚟嘅。巴渣婆，咁阿媽為女，咁我嘅嘢嘅話，媽你唔使再操心啦，我係咯，你講我要準備上班啦。上班啊，妹妹你落去先啦，唔使理佢啊。你以後咧唔使連上嚟啦。如果因為呢個問題， OK，好，拜拜啊。離開你媽，拜拜。同你老公好翻，你唔離開你媽。添油加醋，搞到我個女咁。阿姨佢已經落咗去啦，人哋話要上班，阿姨。啊，真係激氣咯！我個女搞得咁。人生你問題阿姨，你仲唔檢討啊？你自己到時候你養老，你個仔劈開你，你個新抱一趕走你，你就死啦！到時候咧你臨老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尿兜都冇人孖你揸。你就佢講嘅，咁咪話我爭我個女多啲權益分類，攞多啲唔錢咯。使你爭阿姨。權一定會贏啊權。唔使你爭阿姨，你咁樣啦，你而家反省下，你而家唔去嘈住佢，你臨老嘅時候，你入醫院嘅時候，佢都會過嚟睇睇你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臨老入醫院都冇人睇你啊！你啲仔係咁樣嘅乜嘢？俾你哋教壞咯。咁細細叫我個女婿上嚟啊！睇睇佢哋又點講。咁你我同你哋傾啦，我落去啦。佢又叫個女婿上嚟，咁你死火咯喎！唔傾啦，我落去啦。咁你咪叫你女婿上嚟啦，真係。你係咁先，阿姨。搞到咁有直播間啲人。唉，你死唔死啊？佢叫個女婿上嚟喎，咁你都極品噶咯。如果咁樣，有病嘅。佢叫個女婿上嚟喎，我呢排真係好多肇慶噶喎，連上嚟嘅真係講。